大家好，今日想教大家整一個懷舊小食，相信呢個小食咧都係唔少人嘅童年回憶嚟㗎啦。冇錯，就係呢個缽仔糕。呢個缽仔糕咧，細細個屋企人已經成日買俾我食㗎啦。做啡色、白色，有豆冇豆。咁我自己咧比較中意食冇豆嘅。咁我即刻教大家回憶一下我哋小時候好中意嘅味道啦。整呢個缽仔糕嘅材料非常之簡單，材料有缽仔、粘米粉、木薯粉，或者係燉麵，或者係馬蹄粉、片糖、黑糖，梗係唔少得紅豆啦。哎呀，啲濕！所謂嘅缽仔糕咧，喺清朝咸豐年代已經有噶啦。當時就用嗰啲缽仔咧，即係啲碗啊、瓷器去蒸成一個糕點。跟住主要材料咧就係啲粘米粉啦，同埋一啲黃糖去整成嘅。經過咁多年歷史咧，就成為咗呢個傳統嘅小食啦。咁容器啦，我哋可以用一啲好細嘅缽仔啦，即係呢啲細細個迷你個咁傳統嘅。咁亦都有啲白色噶啦，亦都可以用啲透明嘅。咁個形狀咧，最緊要係碗形咁樣淺淺地咁就幾靚噶啦。咁大家可以用屋企啲細飯碗就可以嘅，亦都唔需要專登去買嘅。呢啲喺啲傳統啲嘅家品店咧都可以揾得到嘅。細細個迷你啲啊，可愛啲咯。如果大家見到我呢度咁多粉嘅，點解咧？傳統缽仔糕咧一般係用粘米粉同埋黃糖就可以做到噶啦。但係如果淨係用粘米粉蒸出嚟咧，佢嘅韌度唔夠啊，好容易裂開啊，咁就唔靚啦。咁所以通常咧會加翻少少粉去增加佢嘅韌度同埋黏性嘅。正所謂10個人有10個唔同嘅做法。咁通常佢哋會加入啲木薯粉啊、燉麵啊、馬蹄粉等等啦。咁我之前已經試過幾次啊，我今日就一次過分享用唔同嘅粉做出嚟有咩唔同嘅效果。咁如果淨係用黃糖咧做出嚟咧，佢會比較淺色啲。如果你想佢色再靚啲咧，我哋可以加少少嘅黑糖，令佢變翻深色少少就會再靚啲啦。當然仲有白糖啦，我下次再教大家。當然唔少得紅豆啦，因為我個人嚟講咧，如果食缽仔糕，我中意就咁食個糕，就唔係好中意加紅豆嘅。但話明傳統咧，咁大家好多人都中意食紅豆嘅，就今次教埋大家整紅豆先。紅豆都好簡單啦，都係浸水先啦，浸佢一晚啦。我哋嗱，有啲時間關係咧，我已經整好咗一碗可以食得嘅紅豆啦。咁當然要教埋大家點整啦，攞出適量嘅紅豆啦，穿晒窿咁樣，梗係唔好要啦。我哋再輕輕揀啲，睇下冇啲爛得好緊要。好啦，我哋揀好咗之後咧，就而家攞碗水浸住佢，擺喺雪櫃，擺佢1晚左右啦。好啦，紅豆浸咗1晚啦。大家煮佢45分鐘左右啦，我哋煲翻滾佢先。好，水滾我轉細火，而家煮咗20分鐘咧，佢已經會乾水，我加翻多啲水。好啦，我咁快煮咗45分鐘，睇下先熄火，繼續焗佢啦，焗幾個字先。啲紅豆咧已經腍晒㗎啦。嗱，有人中意落糖，有人唔中意落糖嘅，咁我就唔落糖嘅，就咁滗起佢先。咁平時嗰啲紅豆冰啊，都係咁樣整嘅啫。好，我哋拎出嚟咧就攤凍佢就用啦。我哋攞片糖先。黑糖唔使咁多，1/3就夠。咁我呢隻黑糖咧係沖成嗰啲黑糖，所以佢1粒過嘅。如果大家用黑糖粒嘅話，就唔需要切啦，因為咁大塊好難溶嘅。通常我會切翻細佢，等佢快啲溶嘅。如果唔係，佢蒸發晒啲水都未溶晒。黑糖有啲硬，小心啲，唔好切親手指啊！因為今次我要做3份啦，試俾大家睇，所以我要做多2份嘅。咁就有3份啦。呢度咧分咗3個碗，等我唔好撈亂嘅。粘米粉，分別加入馬蹄粉、燉麵，輕輕攪一攪啲粉先啦。木薯粉啦。咁你問我喂，有冇試過將3隻粉溝埋啊？有啊，我將試過3隻粉溝埋一齊擺落去，係效果唔得嘅，佢好黏嘅，我覺得效果唔好嘅，所以淨係落1樣粉就夠啦。跟住我哋加入啲水啦，輕輕攪勻佢啦。好，攪勻晒冇粒粒啦。咁頭2個粉聞落去咧冇味啊，唯獨是馬蹄粉咧。你會聞到有少少馬蹄味嘅。開個火先，加啲水啦，倒埋啲糖落去，煮佢幾分鐘，煮溶佢先。佢差唔多滾，你即刻轉細火。我煮咗1分鐘滾，我轉翻細火先。如果切碎咗咧，好快就溶噶啦，3分鐘溶晒噶啦。如果未切碎咧，喂，5分鐘、10分鐘都未溶啊，可能。好，我哋煲咗佢4分鐘，已經完全溶晒啦。好，熄火先。淋落去之前咧，攪翻勻個漿先。呢個木薯粉漿，咁我就淋啲糖落去咯。如果想滑身啲，可以過一過篩嘅。
但基本上咧，佢好滑嘅，你見到冇嘢隔出嚟，所以唔過篩都冇問題嘅。另外嗰兩個做法一樣嘅，糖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可以奶茶色係最靚嘅。聞落去都有啲好香嘅，我嗰啲缽仔啊、牙籤啊都已經準備好晒啦。嗱，想靚仔啲，我用竹籤啦，俾翻啲竹籤佢啦。咁我測試一下 A、B、C 3個唔同嘅效果啦。開火先，攞個最大一碟先。木薯粉啦、燉麵同埋馬蹄粉，我係分開佢做出嚟睇下有咩唔同效果。蒸熱咗啲碗先，倒個漿落去咧，就會容易啲甩模嘅。咁我哋蒸熱咗佢先，滴幾分鐘就得㗎啦。嗱，大家記得淋落去之前咧，一定要攪勻咗佢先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粉漿會沉底嘅。咁我紅豆就冇落糖嘅。其實我覺得唔使落糖都得㗎啦，因為咧嗰啲缽仔糕本身已經係甜㗎啦。食翻佢原汁原味啦。好，碗快蒸熱晒啲碗仔啦，較翻細火啦，費事啲蒸氣淥到手。紅豆啦，一個份量大概做到8個缽仔糕度啦，落8成左右。如果驚入邊太濕，咪用啲紙抹一抹佢咯。好，吸蓋先，開個大火，中火大火左右啦，大概15分鐘到啦。好嘅，蒸下佢先。我蒸咗15分鐘，而家熄火先，唔好開蓋住，我哋焗佢幾分鐘，擺幾分鐘先。好，睇一睇先。哇，有啲有倒汗水，滗滗佢咯。擺咗半個鐘啦，我已經擺到佢完全凍晒啦，摸上手唔熱嘅啦啲都。嗱，一般咧，我哋攞支籤啦，喺個側邊嗰度輕輕刮一刮佢，唔好刮太深，淨係少少得㗎，刮一刮個邊。咁啊，成個吉咗出嚟啦。嗱，睇下佢好軟滑彈牙嘅，佢軟身又唔黐手嘅。咁啊為止靚缽仔糕啦，完成。話咁快整完呢個缽仔糕啦，有紅豆亦都有冇紅豆嘅。首先你見到佢，哇，好光澤，然後摸落去咧就好彈性嘅，好靚喎，軟硬度適中。嗱，木薯粉嗰個咧摸落去就黏手少少，咁又好有彈性。一個咧就燉麵嘅，嗱，燉麵嗰個睇落好似光滑少少，燉麵嗰個咧就摸落去實少少，馬蹄粉嘅呢個係。馬蹄粉嗰個咧摸落去就兩者之間咁樣嘅，講唔到做咩，試下先啦。我中意食冇豆嘅，所以揀冇豆嗰個啦。呢個木薯粉嘅，呢個好有小時候回憶嘅味道啊，係啊，呢個好好食，同嗰啲傳統街邊嗰啲一模一樣啊。而家食嗰啲咧，街邊食嗰啲冇咁好食噶啦，要好食嗰啲好難揾咯。咁自己整咧就可以整到呢一個，哇，好足料啊！你見到顏色咧就奶茶色嘅，唔會太深色，唔會太淺色。個煙韌度咧好好食。試埋呢兩個咩分別先？呢個燉麵，有分別。試埋馬蹄粉呢個，嗱，基本上你食落去個味道咧，真係差唔多，冇乜分別嘅。係馬蹄粉呢個有好輕微嘅馬蹄味，好輕微嘅啫。而口感方面咧，我覺得木薯粉呢個咧就軟身少少，黏少少。燉麵同馬蹄粉呢兩個咧比較硬少少，好少嘅10% 左右嘅就好少嘅。其實用3種粉做出嚟缽仔糕咧都係差唔多效果，但係我中意食軟身少少，咁所以我中意用木薯粉嚟做呢個缽仔糕嘅。試埋個紅豆啦，個紅豆煲都好腍嘅，同埋我冇落糖嘅，有似紅豆沙嗰啲味咯。但係食缽仔糕嗰陣咧，我唔中意佢同埋溝埋啲紅豆一齊。如果你話淨係食紅豆沙，我覺得 OK 嘅。呢個咧嚟請朋友食。
最後啦，牛油紙啦，包住佢，咁就請屋企人食啦。以前細個嗰陣咧，街邊買嗰陣都係咁樣噶啦，攞個紙包住俾你。懷舊小食啊，拎去請屋企人，好有回憶嘅味道。有豆冇豆任君選擇。今日呢個缽仔糕嘅分享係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呢個缽仔糕咧，就記得留言、讚好、分享同訂閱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多唔多人唔食豆嘅？留言話俾我知，我真係好想知道。我見到出面好多人都話好中意食豆，但係我真係食缽仔糕嗰陣都唔中意食豆。